Welcome to my channel，我係肥拔。其實本身咧就諗住新年就唔拍片嘅，咁大家都知道我公司啦0.5花紅都出得出嘅。但係就因為今日睇咗《尋秦記 Plus 多元宇宙版》，覺得之前都做過一次無劇透影評啦，咁不如乾脆講多一次，咁大家睇下新年檔期會唔會考慮下入去睇啦。豬鼻繼續喺度咧，純粹都係增加畫面豐富程度嘅啫。順手俾大家睇下豬鼻嘅新年3絲炒麵碌，靚唔靚仔咧？好啦，除咗完全唔關事嘅豬鼻之外咧，我仲得到咗項少龍嘅肉排。好啦，嚟睇睇個包裝先嚇。見到呢個係嗰個尋秦記嗰個時光機肉排嗰個盒啦。其實個盒咧就坦白講，佢普普通通紙盒嚟嘅啫，但係就有一個幾靚嘅尋秦記嘅 logo 嘅。雖然話作為一件紀念品咧，就真係冇乜實際功用嘅，但係都紀念價值咯。另外後面咧亦都真係有天下一嘅授權嘅雷射標籤嘅，所以呢一件咧係正版嚟嘅。我哋打開入邊啦，佢都有儀式感嘅，扮晒真係好似人哋咧，你見到嗰啲古玩店嗰啲玉器咧，都會咁樣擺嘅。雖然都廟街嗰啲都有呢啲咁嘅盒啦，但係唔好理佢，總之做咗咁嘅嘢。亦都會見到上面咧，亦都仲係有天下一嘅 logo 嘅，因為呢個係正版授權啦。睇翻呢一嚿嘢，因為睇咗《尋秦記 Plus 多元宇宙版》，哇！呢個名好難讀，所以就知道咧，其實呢一個圓盤呢個位咧，佢應該係一個金屬反光嘅。但可能佢為咗真係慳成本咧，你見到呢嚿嘢其實係一體成型，然後再上色嘅，甚至你睇下呢啲側邊位咧係有啲漏色嘅。咁如果有啲即係睇下有冇人咧係手工好啲咧，可能將呢度變翻翠綠色啦。據我所知，雖然講真一句唔通真係買嚿玉俾你咩？塑膠咧，但係據我所知有部分嘅塑膠咧係比較個玉嘅感覺會好啲，同埋如果呢兩嚿嘢分開做兩件件咧，感覺就會好啲嘅，因為喺個劇入面咧，佢打碎咗咧，但係佢呢個圓形咧，仲喺度嘅。應該所謂嘅時光機咧，就係呢一嚿圓形嘅嘢嘅。呢一嚿嘢除咗作為裝飾之外咧，佢都仲有一個作用嘅喎。首先就同佢插線先啦。佢哋有呢兩燈啦。我唔記得咗咧，電視劇版咧有冇燈嘅？不過咧，啱啱我喺 Facebook 嗰度有 Facebook 嘅朋友話俾我聽咧，原來電視劇版同電影版嗰個玉牌咧係完完全全唔同嘅喎。然後呢嚿嘢有咩用咧？咦喂，好彩啫，差啲以為差唔到。其實咧，佢就係一個無線充電板嚟嘅。一定會有人話：喂，300幾蚊買嚿咁嘅無謂嘢，我已經俾阿楊導演鬧咗好耐嘅。但我俾嚿更加無謂嘅嘢俾你大家睇，以前買落嘅就係 Marvel 年代嘅宇宙魔方啦。佢有咩用？冇任何用處㗎。佢連作為夜燈都冇用，因為你冇掣，你要拆開佢入邊咧，將嗰個發光膽咧熄咗佢先至可以着嘅。平時真係攞嚟得個玩字嘅啫。所以咧，雖然呢嚿嘢咧做得比較粗糙。但係佢有實際功用，而且作為一個紀念品都 OK。不過雖然300幾呢個價位都真係有啲高。好啦，翻嚟啦。應該我諗會睇《尋秦記》嘅人都點都睇咗舊版嘅《尋秦記》同埋電視劇一次啦，係嘛？都隔咗咁耐啦。所以我諗有少少劇透都應該冇乜問題㗎啦。首先就要講清楚就係，我諗呢個都唔算劇透㗎啦，就係頭段。整個電影包括埋結尾嘅第一嘅新歷新年用嘅彩蛋啦，即係嗰個無啦啦咧，成班人去咗香港，連阿秦王都去咗香港嗰段咧，係全部都係舊嘅。有傳聞講過咧，話中間咧攝多幾秒，但係都係一啲可能令個鏡頭更加流暢。可能之前為咗慳時間就剪咗佢，而家多翻幾秒，係真係用0點幾秒嚟形容嘅。但係我連直頭坦白講，我唔覺，我聽其他嘅影評嘅人有人咁樣覺嘅啫。然後當所有嘢完啦，佢連劇中佢都夠膽寫出埋嚟之後咧，先至出呢個所謂嘅 Plus 多元宇宙版嘅。
咁啊內容咧嗱，而家開始係會劇透啊！再講多次，會劇透，會劇透，會劇透啊！嚟咯喎！咁坦白講句咧，冇產生多一個新嘅宇宙。咁而家喺《尋秦記》入邊，咁我假設電視劇係一個宇宙啦。電影係其實兩個係有連埋嘅，但係 anyway 咧，因為譬如話佢肉牌啊嗰啲都會有少少唔同，咁我哋當第二個宇宙啦。另外為咗慶祝新年，傻更更成班人去咗香港去飲凍檸茶嗰個就第三個宇宙咧，就冇第四個宇宙嘅。咁所謂嘅多元宇宙版咧，就係將一啲本來其實拍得幾好，但係唔知乜嘢理由扯翻出嚟一嘅片段咧，就集合埋一齊就俾大家睇嘅。咁其實好睇嘅喎。如果你將佢拆翻晒成套戲咧，雖然唔會為套戲咧嘅劇情嘅鬆散啊、胡鬧啊呢啲嘢咧係會加分，但係成套戲嗰個立體感咧係好好多嘅。尤其是嗱，首先必須講句嚇，無論係宣萱啊、郭羨妮啊，都係好靚女嘅，亦都做得好好嘅。咁但係咧，相信大家都知道啦，三大女神入邊咧總有分高低噶嘛。最高嗰位一定係滕麗明，滕麗明叫倩柔，係差啲唔記得咗。滕麗明倩柔嘅係直頭係，雖然佢着好多衫，但係你會感覺嗰個女人味、女強人之中又有吸引力嗰個味道咧，係衝晒出嚟嘅。佢亦都應該而家成為我哋呢一啲40幾歲嘅男人嘅無數傾慕對象噶啦。咁嗰個咧係會，即係佢多出嚟嘅嘢咧，係會令到倩柔嗰個愁善感啊，或者係一個感情嘅起伏咧，多翻好多嘅。咁我劇透一個位，就係如果大家有睇嘅話咧，秦王入咗山寨，即係林峰入咗山寨之後咧，古天樂為咗即係阿項少龍為咗避免佢去秦王俾人殺啦，亦都為咗避免山寨啲人頂唔順嚼佢咧，所以韞咗秦王喺個籠度嘅。咁大家跟住之後就係跟住之後佢就見到項少龍個仔項寶兒，即係項羽啦，咁係咁意傾咗兩句咁樣啦。咁但係原來嗰段咧仲有嘢嘅，就係山寨班人終於頂唔順啦，衝入去嚼林峰嘅，即係秦王嘅。咁然後就秦王就打咗一陣咧，咁梗係唔夠打啦。然後就本來咧其中一個即係張繼聰嗰個太太，我唔記得咗叫咩名。就諗住殺佢嘅，已經把刀吉到嚟呢度啦。跟住咧，倩柔咧就叫佢停手，就話夠啦。咁本來以為夠啦，跟住全部人咧好唔憤氣咁走啦。點知倩柔一句夠啦，真係夠，我唔可以殺你，然後兜巴冚落去。我為咗項少龍唔可以殺你，兜巴冚落去。我為咗山寨所有人，我唔可以殺你，又兜巴冚落去。隻眼咧已經嗰啲眼淚又冇滴出嚟喎，但係喺個眼啷下啷下，嗰種好唔甘心咁兜巴冚落去。然後咧，秦王咧嗰陣時就因為成套戲就係話俾大家聽，就係話秦王只會喺項少龍出現嘅時候咧，先至會變翻趙盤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佢都係嗰個殘酷不仁嘅秦王嘅。嗰下佢係串到嘔嘅，殺我，所有恩怨就一刀兩斷，殺我啊嘛，殺我啦咁係真係激到倩柔，終於把刀真係去到呢度，然後咧項少龍接住佢嘅，成件事即係令到會嗰個倩柔嗰個情感本身已經係好立體咧，係更上一層樓，因為你見到終於見到倩柔嗰種不甘心啊，個眼淚汪汪嗰個樣，哇！真係〜女神級啊！真係，我覺得佢真係只能夠用女神嚟形容。咁啊，然後就有大量就好精彩嘅 NG 片啦。你見到佢哋拍得好辛苦啦，吊晒威亞啦咁樣，咁嗰啲咁。所以咧，如果有人問咧，我睇完第一次《尋秦記》使唔使睇呢個加長版咧？就我覺得入去睇啊，真係冇乜損失嘅。咁你咪當新年多一個節目咯。咁啊，所謂嘅支持香港電影啦。正如我之前所講，就係話呢套戲係賣情懷嘅，呢套戲係話叫大家支持香港電影嘅。咁呢套戲咧，亦都確實嗰個劇情係鬆散七零八落嘅，但係仍然作為一套純娛樂、冇特別意義、純粹大家憑下情懷嘅片咧，我覺得都合格嘅。咁然後加埋呢個多元宇宙 Plus 咧，
令到佢合格咧，可能即係加得1分2分咁啦。但係嗰1分2分都重要嘅。咁大家咪當真係留港消費，支持香港經濟咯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次嘅《尋秦記 Plus 多元宇宙版》嘅影評咧就嚟到呢一度啦。咁啊，坦白講句都係為咗攝下時間嘅啫。不過我見又買咗肉扒，又睇咗套戲，咁冇理由唔乘機拍下片噶嘛。咁然後坦白講句咧，咁啊當然今日係收爐啦，因為今日係年28啊嘛。咁啊〜會唔會再繼續拍片呢？會嘅，但係我真係連1月1條片我都做唔到。我而家心底入邊只有1條片係想拍，然後我就已經諗唔到拍乜㗎啦。因為坦白講句，view 數真係低得好恐怖，已經連興趣都冇資格叫。咁啊，我再諗一諗以後條路點樣行啦。咁啊，今日就係去到呢一度啦。咁喺度咧，亦都我同豬鼻就祝大家馬年行好運啦，馬到功成啦。咁亦都為我哋嘅同業講句，就希望我哋呢間公司嘅0.5嘅受害人咧，就苦盡甘來啦。希望啦，就希望大家就 comment、like and share。下年再見，咁就收爐啦，拜拜。豬鼻，不如你擺喺一邊先啦。既然我已經擁有時光機，我不如翻去上2個月佢哋去韓國。提佢唔好亂使錢啊，得0.5花紅咋。